Say hello 啦。Hi。喂，嚟咗。佢又唔得啦。陸豐我即係等於細個玩兒童車咁啫。咪而家你飛咗上天。係咯。同埋以前兒童車唔會拍照噶嘛。最遠去邊度？我都未去過嗰度喎。人未去過，我都唔知有邊度。我冇去到嗰度其實。嗰度咪即係唔係學校嗰邊喎？未去過。聽部機啦已經。你去咗好遠啊？遠啊，去咗成100幾米啦。聲都聽唔到喎。係咪 home key 會翻嚟㗎？可以㗎。而家我哋喺呢段咯。呢度 H 呢度。嗯。唔係隱約聽到啲聲嘅。少少。少少。哎呀！踩狗屎喎！呢個狗屎物邊？你有冇執屎啊？你咁瘦都有個大肚腩，定係 pat 咗？唔知咧，我而家我成日覺得好多咗都陌生人住嘅，第一嚟嘅事，定係而家多夏天啲人中意行嚟行去。係咯。